今日又嚟到另外一間嘅點心介紹啦，就係嚟到大福，咁我哋一齊去試下啦。入去咯，又有睇下我又有啲咩好介紹啦。好大個福字啊！大福海鮮酒樓。午市嘅紅燒魚價19蚊一隻，午市大特價蒜蓉蒸蠔啊599。哇！咁佢呢度都有新鮮嘅象蜜蚌啦，有龍蝦，有好多呢啲嘅阿拉斯加蟹添啊都。後邊呢度都有魚乾啦，有魚鱔就喺呢度啦。今日特登帶你哋嚟呢度介紹，就係因為佢呢度逢星期一至五全日大中小都係4個8毫8咋一律，星期六日呢假期呢大中小點就5個08，咁都好相宜喎，呢個價錢非常之好。咁佢茶位仲要係平啲啲添啊，比出邊2蚊一位咋茶位。好快俾大家睇一睇佢呢個嘅點心紙啦，佢都非常之多點心選擇嘅喎，都發現佢呢度。亦都有好多腸粉啊！哇，呢度有2、4、6、8、8個腸粉，亦都有煲仔飯都好抵喎，7蚊一個煲仔飯啦，有好多支粥常落，即係有唔同嘅粥啦。喺度有黑芝麻合桃包添喎，有味菜蒸豬肚喎，亦都有紅棗雲耳蒸雞、臘腸卷、金錢肚、煎炸物啦，都有好多。咁佢呢度係有酥炸多春魚喎，都係大點嚟㗎。咁即係好抵食啊，4個8毫8咋。亦都有好多甜點，木桶豆腐花都有，綠茶紅豆糕、白玉糕、香芒千層糕都有。精選點心呢，呢度就係應該係貴少少啦，個價錢就有粽啦、流沙包、菠蘿叉燒包、蜜汁牛仔骨，呢啲就係高價些少嘅點心啦。牛孖筋、蘿蔔牛雜喎，呢度都有喎。點心紙後邊仲有更加多啊！11點後供應呢，都俾大家睇一睇。佢呢度哇有紅燒鵪鶉都係5蚊咋，好抵食喎。咁佢呢度有啲懷舊豬雜煲都有啦。咁睇呢張點心紙都好有特色啦，有好多款式揀喎，咩都有啊。基本上其他酒樓有嘅嘢，佢呢度包羅萬有啦，價錢實惠，有好多選擇咁樣樣。咕嚕肉啊，嗱呢度有韭菜豬紅添啊，酥炸雞翼、招牌芝麻雞都有添喎。有燉湯啊，哇！飲茶可以嗌呢啲螺頭水鴨燉湯喎，非常之多款式啊！呢度亦都有福建炒豬肝啊，出邊就真係唔見有啦，呢啲咁樣嘅點心啦，又有多啲嘅炒粉麵啦、生炒糯米飯啦，好多選擇。呢度有泡飯添啊，荷香龍仔蝦皇飯啊，佢呢度都有啲午市套餐，午市套餐有分54蚊同50蚊，亦都有啲 lunch special 嘅 set 啦，青班點心套餐、溫哥華蟹點心套餐都有。紅燒乳鴿19蚊，蒜蓉蒸大蠔啊6蚊一隻 ，A 菜芥菜菜心苗都係10蚊一碟。佢呢邊啲炒粉麵都係16蚊一碟，有呢個滑蛋牛肉炒河。呢度啲龍蝦伊麵都係21蚊啫喎，同埋我之前都有試過龍庭食府嘅薑葱大蝦伊麵呢。嗰度都唔錯，呢度都有喎，呢度都係17蚊，仲有10隻喎。呢個係椒鹽白腩魚。係。OK，thank you。俾大家睇一睇背後嘅點心啊，就係喺呢啲嘅熱辣辣嘅點心廚房蒸呢啲
點心推出嚟俾大家食啦！哇，咁啊〜好開心啦，好有榮幸，咁佢邀請我可以俾大家睇一睇背後去做啲美味嘅點心俾大家享用。係喎，有好多蝦喎，呢啲係新鮮包嘅新鮮做嘅燒賣啊，粒粒咁樣人手包出嚟㗎。人手包出嚟㗎。咁有好多蝦啦，你見到餡料入邊，師傅哥哥喺度做緊啦。哇！而家師傅做緊整緊蛋撻啊，新鮮嘅蛋撻啊，應該相信大家都冇睇過喺酒樓錄做新鮮蛋撻嘅情況啊，係咪？就放入去個焗爐度啦。而家呢，我就錄影緊點心師傅新鮮包蝦餃出嚟俾大家睇睇啊！個皮係一張張咁樣拍出嚟嘅喎，犀利啊！好純熟啊，搞得好靚，粒粒都，哇！咁就一籠啦，醬卜卜嘅蝦餃，非常之靚啊！大蝦薑葱伊麵嚟咗啦，俾大家睇睇啦。咁都幾大隻喎啲蝦，伊麵都好有身啊，驟眼睇都非常之多汁。咁啊〜我都好中意食麵啦，伊麵都係我嘅至愛嚟嘅。咁啊，陣間試下啦，熱辣辣多春魚啊！呢個係大點嚟㗎，好抵喎，好大條啊！你見佢醬卜卜啊，啲多春魚炸出嚟，好靚啊！呢個葱花炸兩腸粉喎。咁你見到佢係好似有滲咗少少芫茜啦，我見到，亦都有好多葱花啦喺入邊，咁去跟一個甜醬麻醬啦，係側跟嘅。影下呢個大合照啦，啲嘢食嚟咗啦。試一試呢個炸兩，點呢個麻醬同甜醬啦。個炸兩都 OK，咁佢有啲葱花同埋芫茜浸咗喺度嘅。如果你唔食得芫茜咧，就可能嗌其他腸粉啦。佢個炸兩入邊嗰個油炸鬼咧都係脆脆地嘅，呢個炸兩咧都幾好食嘅。咁佢脆得嚟咧，唔會話太過硬身啊。咁所以係好味道，正常嘅一個炸兩。多春魚啊，好大條啊！呢個都，好味喎！呢個脆巴巴，同埋佢都幾大條嘅呢個多春魚，好味。呢個好多春啊，見到嗱，俾大家睇睇啦。呢個多春魚4個8咧，真係抵食喎！咁咪脆卜卜㗎，推薦 recommend 你哋可以試下呢個多春魚。試下呢個薑葱大蝦伊麵啦！
啲蝦都幾大隻啊！哇，善手好彩接得住，咁啊試下呢啖啦，好香薑葱味啦，啲蝦都爽身，蝦都有蝦味嘅，係新鮮嘅，唔錯。咁啊，而家試下呢啲嘅伊麵啊，伊麵佢都加好多薑葱啊、洋葱啊，又去炒喎，見到試下啦。同嗰個汁咧，薑葱炒下一樣，個汁係好味嘅。咁啊，伊麵都有身啦，咁都好香薑葱味啦，唔錯呢個伊麵都。佢呢個薑葱伊麵啲芡汁咧都賣得幾好味喎。16.999呢個伊麵啦，都幾抵食，又大碟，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啦。燒賣都嚟咗啦，好大粒啊！哇！試下佢呢度啲燒賣先啊！燒賣個味都搞得好入味，好結實，好 juicy 嘅一個燒賣。咁佢燒賣面頭呢，頭先你都睇到啦，燒賣入邊個餡呢都好多蝦啦，幾好食喎！呢個燒賣都鵪鶉啊 ，quail 啊，幾入味喎！佢呢個鵪鶉都味道幾好食，佢個肉汁唔乾身啊！OK啊，呢個499都好抵食啊！鵪鶉又有多4個點心嚟咗啦！今日係嗌咗8樣嘢啊，又係寓意發啊！試下呢個蝦餃啦。個蝦餃好彈牙，好爽身喎！個皮呢，師傅都包得好靚喎。個皮嗰個麵粉啊，唔係太過厚，好煙韌嘅一個蝦餃皮。蝦餃入邊嗰個汁呢，個味道呢調教得好味喎。我覺得個蝦餃好食喎，我中意喎。個蝦餃入邊呢，個餡料呢，個汁之外呢，佢亦都加咗啲筍絲喺入邊㗎。蝦餃你哋要試下啦。陳皮牛肉球啊，而家試一試，未點喼汁試一啖先。牛肉球都幾滑身喎，個肉同埋都係好 juicy 啊。咁佢有少少葱啦，同埋呢個撈咗啲芫茜嘅，相信咁食到啲牛肉味嘅，有味。個牛肉球呢，仲撈咗啲馬蹄喺入邊添㗎，加咗個喼汁呢，酸酸味更加醒胃啊！新年流流，點心都食翻個甜品做總結啦。呢個就係香蜜蜂巢糕啦，試下咯喎。好煙煙韌韌，好軟熟㗎，好香呢個蜂蜜味，甜甜地。咁佢係相對地甜㗎呢個嘅蜂巢糕，咁好軟糯糯，俾大家睇睇。幾好食喎，煙韌韌啊！嚟得呢度飲茶呢，都會有一張 VIP 卡㗎喎，好多人都咁就會有9折啦。咁呢張 VIP 嘅卡呢，係30蚊一張嘅，全城最平啊！4個8毫8嘅點心，仲有永久9折添喎，即係4個4都唔使啊！大中小點，仲有免茶位，永久9折嘅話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呢間嘅點心啦。咁好啦，我都希望你中意我今次呢個點心介紹。呢個點心真係我真心介紹呢，特登揾翻嚟介紹俾大家㗎。呢度啲點心確實係唔錯啊！咁抵嘅價錢真係冇得輸，都希望你哋有機會可以嚟試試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俾大家睇睇張單啦。今日飲茶啦，食咗咁多樣嘢，又有炒伊麵，總共係8個點心啦，連埋個伊麵、薑葱大蝦伊麵啊，同埋個鵪鶉呢啲屬於係特價餐呢，就冇9折嘅。你會睇到個單，咁佢其他嘅普通大中小點點心呢，就會有特價啦，係有9折啦，如果有 VIP 同埋係4個8毫8啦，你都睇到免茶位啦，有 VIP 卡
，total 就係59個1毫3。